你試下。喂，而家使唔使一齊試下？我都試咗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次係快閃大阪3日2夜，我哋亂行亂買亂玩亂食，好嘛？好啊，而家去擺低啲嘢，跟住走。又走啦，啱啱到啫喎。唔係去酒店擺低啲嘢，跟住走去出去食嘢。OK，好，聽見。嚟緊仲會同大家分享好多好玩好食嘅地方，如果你哋喜歡嘅話，快啲訂閱我，再俾個 like，再撳埋鐘仔啊！唔好講咁多，即刻出發去揾食先。你帶我嚟食呢間？ Hello，呢間你介紹嘅喎，你好少揾一間主張嘅嘢食介紹俾我喎，次次都係我揾。我就係識呢間，因為上次有個 friend 帶我去東京食過，但係呢度大阪嚟㗎，唔知啊試下得唔得？係咪一樣㗎間嘢個名一樣，我唔知有冇分別，試試去咯。 ？OK，試試佢啦，Go！佢話咧，你可以點呢個豉油，咁就溝埋呢個芥末豉油咁樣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或者山椒鹽同埋炸牛排醬。跟住之後咧，有個咖喱汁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喎，冇介紹錯。佢唔係我哋平時食開嗰啲吉列蝦嗰啲咁黃綠，佢真係好粗碌嘅蝦。你試一口。好啦，好食。哇，呢個好食。真係好食個蝦，黐線，好正啊真係。試下呢個三文魚，唔知使唔使煮嘅，佢好似生生地咁，加辣嗰啲。都正。我成日點呢個味噌汁係咪？咖喱啊！係喎。頭先係佢呢啲。個咖喱係普通日式咖喱味。我頭先想叫你唔好點㗎啦，不過你已經倒咗落去。點翻呢啲汁啊，好食啲。總結嚟講，呢間都值得再嚟食過嘅，至少係正哥自己揾嘅，我俾100分。食飽飽，去玩下先。有啦真，Oh yeah！落多隻，落多隻，好多石喺度啊！你要唔要啲石啊？哇，好多貓。 3隻，1、2，誒，有2隻一樣嘅原來，仲有一堆鑽石，哇！咩死啦？哇，都有力嘅喎，其實。有啲啊，有力但係佢會彈翻過去咯。好準啊！擺翻嗰個位。呢度啲雀石咁低飛啊！先啊！4個喎。正哥最中意食嘅章魚燒嚟到，點可以唔試下呢？耶！哦，點啊？好嚟啦！呢間嘢頭先排長龍啊，但係我哋啱啱去唔使排隊。佢嘅八爪魚幾好食，唔係嗰啲死八爪魚咯，即係都係好彈嘅。OK，呢個唔錯，600 yen 4粒，即係30蚊4粒。香港幾多錢粒？唔記得咗。唔記得啦，好耐冇喺香港。不過佢咁大隻八爪魚，啊！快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咁快天黑嘅，又要去食嘢啦。你好凍啊！你話咧？睇咁係-1度啊！而家我覺得係好似喺北海道嗰個雪山嗰度嗰個感覺咁啊，爭啲雪咋而家。落緊啊！好彩帶咗件羽絨啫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間回轉子啊，聽聞咧呢間嘢咧係高級版嘅回轉壽司，好味版嘅，唔知係唔係？我哋而家入去試下。Go OK。三文魚腩幾好食。咁如果佢係回轉壽司嚟講，又真係
好好食嘅。佢個名叫回轉壽司，呢度冇回轉嘅。算咗啊！佢係平價版嘅廚師發版，不過係自己發版嘅。我想講佢係最好就係有小飯可以揀。呢個好食喎，蝦啲，新鮮。試下啲拖羅，拖羅啲人話好食。哇！好炸嘅蝦，哇！呢個菠蘿真係好食喎，係咪啊？有少少筋嘅，但係佢啲肉都係甜，同埋係入口啲嘢，咁誇張？真係好食。點解人哋有薑嘅？我想食薑。同佢攞，我哋話薑 desk。呢度嗌啊，熟仔。佢呢度啲壽司咧，啲肉全部都好 Q 厚喎，好新鮮同埋好有魚味嘅。食剩啲蝦未俾我食，蝦都好食啊。佢蝦勁厚喎。係啊。哇！錯身要好厚啊！呢段得唔嚟？哇！佢好食好多啊，大佬。香港嗰啲通常醃到好熟咧，啲肉係偏鹹啲嘅，呢啲滑啲㗎。你睇下佢仲生生啲，烏賊同埋魷魚。哇！佢啲肉真係好鹹，你個烏同埋好甜啊！魷魚定烏賊？全部都係。成杯，我試一啖。咁厚嘅食過。全部都好食。我估佢主要咧係所有嘢咧都唔會雪到冇晒啲鮮味，甜啲啊！嗰啲魚嘅鮮味咧仲保留到。因為呢度係日本，佢冇咗空運嘅過程，咁點都係新鮮啲同平啲啊！你去本身個地方食。不過佢而家其實呢係香港價咯，但係就高質素啲咯。係好，試下個赤貝先，一人一嚿，好爽口嘅赤貝。呢隻係咩啊？咪嗰個鱈魚白子咯，雄性鱈魚嘅蒸炒，有啲驚添，講到咁。蒸炒寶喎，試啊！要撈嚿飯食咁喎，睇嚟。佢味道冇嘢嘅，佢好鮮甜嘅，真係好似 cream 咁樣，好食嘅。最好你唔好 search 佢係咩嚟咯，其實你試下。喂，而家使唔使一齊試下？我都試咗。係咪好食啊？係好食嘅。OK。但係你覺得自己食整對？絲魚又真係有。其實原來你唔點試嚟食呢啲壽司，即係食出佢嘅鮮味啲。佢本身有搽豉油俾你㗎。佢搽得好少咯，即係唔同我哋食法平時咧成嚿染晒。喂，傾一分喎。不如子又同香港嗰啲差唔多喎。我中意食雪花，好辣甜。好辣甜。呢間嘢嘅壽司令到我哋好飽，都好想繼續食。好嘈啊！你成個擺落之後 feel。咁張口啊，甜啦！好飽啊！我想講啦，頭先我哋埋單咧係15,730 yen， 匯翻港紙咧就係775蚊港紙，每人387個半港紙就食到咁飽、咁滿足嘅一餐。雖然我頭先一路覺得好貴，跟住咁樣食落又好似性價比又幾高喎，超級值得大家如果經過咁樣可以過嚟食下，又或者你哋心目中有冇另一間嘅回轉壽司啊？又或者係呢啲壽司鋪係好好食嘅，快啲推介俾我。嚟到第二日，同大家開箱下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先。一入到嚟房間咧，你就會見到一塊好貼心嘅全身鏡啊！跟住呢邊咧就係一個少少嘅放衫嘅地方啦。咁啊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哋已經住咗一晚先至開上呢間房，所以已經有啲生活嘅痕跡㗎啦。好，跟住咧行兩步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呢度有個馬桶，日本嘅馬桶一定會有得洗 pat pat 㗎啦。咁啊，正哥就好中意呢個洗 pat pat 嘅功能嘅。呢邊就係呢個沖涼房啦，跟住呢度洗衫洗衣機，呢個係正宗嘅乾濕分離，即係最好噶啦。你就成日要去 OK 啊嘛，咁你 OK 嘅時候，我可以照沖涼，照做自己嘢咯，正啊咧。好，跟住呢邊你睇下，哇！你喺日本揾個咁大地方嘅酒店幾難？呢度就有啦。嗱，廚房咧佢就有齊星盤啦、電磁爐啦、水煲啦、微波爐啦、雪櫃啦，係啲大雪櫃啦。呢邊咧就有齊晒嗰啲煎 pan 啊、碗碟啊、杯啊咁樣嗰啲啦。咁你就可以買啲牛扒啊翻嚟煎下啊。咁煎完啲牛扒喺邊度食咧？其實呢張台幾靚，我覺得。即係如果屋企有呢個地方就好啦，4個人咁樣坐喺度可以食下嘢傾下偈啊，一班 friend 咁樣玩下 game 啊，咁樣都幾爽。跟
跟住仲有電視啦，佢呢度咧有晒 YouTube 啊、Netflix 啊、Disney Plus 啊咁樣嗰啲啊，跟住床。超級大呢個雙人床，我想講大到癲咗啊！因為我哋呢間係4人間嚟嘅，即係最多住4個人嘅。咁但係我哋今次2個人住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冷暖系統啦，跟住最正係咩啊？呢度又竟然有個露台咯，個露台仲要勁大喎！哇！好靚啊！朝頭早一起身出嚟望下個太陽，爽啊！係頭先見到洗衣機嘛，呢度咧就俾你晾衫啦，可以有個晾衫架俾你啦。總括嚟講咧，我覺得呢間咧嘅 CP 值係好高噶。其實我哋喺心齋橋個站搭地鐵2個站去到大國丁站，喺地鐵站口上嚟行1分鐘就到啦。其實係超方便。佢下邊咧過條馬路就有 Lawson 啦，跟住有 Family Mart 啦，佢又有呢個 Sukiya 啦，又有吉野家啦，等等嘅嘢食，500零蚊一晚。如果咧你真係4條友住嘅話，你哇抵到爛，同埋呢度咧係極乾淨，我想講個地方超大，嗱4個朋友嚟，你4個大行李篋都一定開到擺喺入邊咯，即係呢個我覺得係佢嘅賣點之一咯，大到咁樣喎，推。要 PS5 啊！好。一都要。呢個咩 PS1 哦，但係我阿妹之前俾咗個 PS1 嘅。呢個我哋有 friend 要。好嘅。仲有一個原來。咩嚟㗎？係 PS4。4冇撞。都冇喎冇喎，你扭埋佢啦，唔爭在啦，好似仲有一個啊。嚟。PS5。哎呀 PS1。One。Oh yeah！ 李阿成。好，真係好尷尬咯，無啦啦喺間扭蛋鋪嗰度，話要唱 K，跟住入到嚟，我諗住可以密封，淨係聽到佢把聲，出面聽唔到，點知通窿啊，好驚啊！如怪魔我即刻變大個，如見高手痛快得多，一激起我就有火，盡快定勝負，亦不必想再拖，最好的必須再練過，逐個反擊對方1個2個，我但求全擊破，我 let's fight。唱完啦啩，佢呢度呢係話。無需在意周圍的異樣，盡情地狂歡。但我覺得人哋係聽到噶咯。好唔好玩啊？幾好玩啊！不過唔係原曲，成日要揾佢個 key。耳朵流產完，要快啲擺翻啲嘢入肚先。我呢個呢就係海膽飛魚子加隻蛋嘅飯，你嗰個呢就係三色當吞拿魚、帆立貝同埋飛魚子。佢係坑渠海膽定係甜海膽？佢係坑渠味海膽嚟。好犀利！啲蛋偏黏喎，唔重醋味。佢唔係壽司嗰啲飯，啲飯熱得滯，冇得凍嘅話會襯嗰啲魚漿多啲。好交換。係介乎於甜海膽同坑渠味海膽中間嗰隻海膽。佢冇坑渠味咁臭，冇咁腥咯。係，但係咧，你睇到佢咧，佢唔係一塊塊喎。佢都喺個板度鏟出嚟。佢係唔難食嘅，但係未至於一定要嚟食咯。好啦，食完啦，好飽喎，我真係好飽喎。其實唔係好飽。嚇，好飽喎！襯到個拉麵。頭先咧，我哋揀嗰個海膽加飛魚子飯咧，係 S 級嚟嘅，即係應該係最高級別嗰個海膽嚟嘅。佢唔難食，跟住又冇好驚豔嘅感覺咯。但係我覺得正常咯。正常咯。埋單7600 yen， 380幾蚊港紙。咁但係喺日本嚟講又好似偏貴喎。食翻尋日啲壽司好似開心啲。係啦，咁啊大家自己決定啦。我哋去襯拉麵。呢條友真係黐線㗎。Ramen 係煎麵。估唔到你真係襯呢個拉麵。其實係煎麵，煎麵咧最緊要就係煎嗰煎。首先攞起條煎麵，再地落去。佢個湯入邊有啲雞嘅。哇，好重口味，邊個整都爆。好出味。食 ramen 或者煎麵咧，最緊要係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侮辱緊個麵同埋個湯。
佢有個係牛肉壽司，你唔食得，我食。我想食，但係我唔識得噏。個湯好 creamy。我有啲想嘔喎，搞到。奉勸大家真係唔好食到太飽，今晚會瞓唔着㗎。我勸大家嚟到就食多啲。你唔食你咪嘥咗咯。唔得啦。嗱，我哋頭先咧，阿正嗰個雞梳白嘅煎麵，再加2件牛嘅壽司咧，就係1400幾yen嘅。咁跟住我嗰個雞湯加呢個魚乾嘅煎麵咧，就係1200幾yen嘅。咁呢個係期間限定嘅，佢話。咁嗰個魚乾嗰個咧，我覺得係重口味啲嘅，濃郁啲嘅。咁啊，淨係中意啲嘅。係啦，咁雞白湯麵咧就大家都好多人都食過呢間，係好食嘅真係，同埋個煎麵個質地好中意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兩個都好好食。我覺得都可以得閒食下呢間。咩香港有嘛？因為食飽飽啦，呢個地方真係好危險，因為經過間夾公仔鋪又入咗去啦，衰咗99次之後，終於到手，耶！黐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嚟到第3日啊！今日翻香港啦。我哋而家去食壽喜燒，而家時間係10點半。10:55，仲有5分鐘開一間嘢。咁耐啦，耶！但係唔係好多人排隊咯。但係我驚入唔到第一轉，入唔到就瀨嘢。原來佢係開11點半嘅，即係我哋喺出邊等咗半個鐘多啲。今日好彩大家梯隊入到嚟，我哋嗌咗一份牛一份豬。佢呢個係屬於關東風。我哋因為現金有限嘅，因為呢度就係收現金，跟住之後咧就冇嗌到黑毛黃牛。我哋嗌咗普通牛。好慘。呢度咧佢 lunch 係抵食啲嘅，因為佢夜晚一個 set 都好似700-800yen。但係晏晝係唔使2000嘅，跟一嚿水都唔使食到喎壽喜燒，所以晏晝係大晒。我覺得晏晝值得嚟。好飽啊又！我哋嗌咗一個牛嘅 regular， 一個豬嘅 regular 嘅壽喜燒，總價咧係3100yen嘅，即係35蚊港紙，好抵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其實如果你午餐嚟咧，我覺得最好咧個牛咧都係轉做黑毛黃牛。好大塊，我見到人哋嗰啲好靚，因為咧我嗰隻食落去咧，即係我普通版食落去咧係少少好似碎肉咁樣嗰啲啊，所以冇咁係啦，冇咁爽咯，唔係唔好食，不過冇咁爽咯件事。但係我哋現金有限，冇錢，因為佢淨係收現金啊！大家嚟嗰陣時要注意啊嚇，冇得碌卡啊，同埋賣服務，係啊，好好人啊入邊嗰啲店員，係咁幫你影相，有靚女喎，唔錯。求生欲100%，都要交係。好啦，推薦大家過嚟，11點半開，11點嚟其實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Good， 拜拜。食壽司。晏啲先啦，有鉗公仔。食壽司。粉紅色嘅冷帽，我叫佢幫我賺大啲頂冷帽。喂，佢搖過咩？搖過喎。拜拜，走啦。撩佢落去，撩佢落去。你有冇打底啊？嗰邊嗰隻手。似啦，似啦。有啊，開定香檳啦。有啊！我哋啱啱用咗7400 yen 夾咗一隻卡比獸，一隻傻鴨，同埋一隻 Mario 嗰隻菇，Mario 菇，即係為翻300零蚊有3隻嘢。我哋仲要加埋娛樂嘅開心嘅錢咧，開心係無價嘅。買開心咧，唔係開心啊！ OK， 你開心啊？都話呢個地方好危險㗎啦，已經準備去機場啦，都要再去夾多次嘅。
開定香檳啦。OK，邊個 OK？起碼冇彈翻過去先啦。臨上機之前，呢個靚妹用400英夾咗呢隻史路比哥。呢隻小龍比哥我尋日睇到而家啦。喂，好嘢，嘈啦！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啊，記得訂閱我、讚好我、留言俾我同埋分享俾佢啊，下集見。